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匆匆發微記。今日咧帶大家去睇下大紅袍烏龍茶。屈臣氏蒸餾水啊！呢個屈臣氏蒸餾水好好飲啊！我屋企個，你睇我屋企個自動抽水個，你睇下幾犀利，幾方便啊！嗱，睇到未？大紅袍。哇！估唔到個大紅袍有咁多㗎，哇！好多喎、飲到今晚都得啦，真係。睇住咯，嗱，加熱水，滾水㗎，睇唔睇到啊？滾㗎，有蒸氣㗎嗱。會浸一浸先，嗱，焗一焗。1、2、3、4、5，好5秒，跟住倒佢，你睇咗啊？睇住我倒佢咯喎。嗱，要倒佢，洗茶葉啊要。睇下啲熱水啊，水蒸氣啊。倒多下，再倒多兩下。1、2，哦，差唔多啦。洗完茶葉啦嚇，你睇下洗完茶葉咧，就再加水。喂。睇住啊，再加水啊！喂，浸一浸先。等10秒。差唔多啦。杯。睇到未？好飲 ，very good 啊！